Cây rồi đó, cây làm á. Hả? Con đâu mà咩一齊嚇？有試手嚇？好，收起来。好。飯點咩？多謝你。多謝你兩件豆腐，一個豬肉。好食嘅拉龍啊105。要唔要汁啊？要啊，係啊，即係要乜嘢啊？氣一陣咁啊，嗰度我都凍晒咁滯啦。一氣一陣嗰度凍晒咁滯啦。你整個拉龍。先講你勁歌，呢個定係咪㗎？我嚟嘅，鴨呢個。呢個400先知啊。呢個153啦，154啦，155。砧板唔平啊！膠啊，彈起
係彈刀啊，個刀啊，彈起聲。你係啊，靚女要咩啊？想嘅快少少快唔到㗎，嗰個膠針板。我真係我嗰度仲有冇啊？呢啲唔同啊，呢啲。冇啦。係嘅，因為跟住嗰個人買咗兩個。可以㗎。揾少少鐵啊，同埋切剩曬俾你咯，唔係好多。咩啊？你問你，我整要幾多兩啊？夠㗎啦。4兩啊？你問你幾重咧？優惠啲。你有冇其他嘢啊？兩樣嘢係嘛係。？120嘢。要唔要執啊，靚女？少少。好啊。下面一位老細要乜嘢？我份。我份。大佬得，半隻，多個飯，半隻雞啊？阿姐要咩啊？半隻啊？半隻雞。